啲 friend 中意叫我好康，好康係咩呢？啲朋友話呢，佢係台灣人所指嘅着數喎，只要撞到我都會有好事。點解？因為我中意幫人，我就唔係幾認同佢哋嘅諗法啦。因為每個人都有佢所做唔到嘅事，我其實都只不過係做翻個能力所做到嘅嘢啫嘛。呢個係阿文，佢係我同學，住喺隔離屋嘅，平時同佢冇乜交流，不過我見到佢都會打聲招呼。佢嚟抽圈做咩啊？咦，喂，阿文喎，點解佢喺度食麵包嘅？佢好似唔見咗銀包啊嘛，不過唔好理佢啦，我哋去食飯先啦。好啊。喂，係啊，我唔見得銀包啊，但好小事啫。你哋係咯，喺出邊玩得開心啲啦，唔使理我噶啦。係咯，都唔講啦，差唔多啦，我約咗人啦，係咁啊。近排點解好似唔係好見阿文咁嘅？阿文，聽講佢好似病咗啊嘛。等我上下屋企探下佢啦。阿文啊，喺咪度啊？開門啊，阿文，聽唔聽到啊？阿文，咩事啊？聽講你病咗喎，冇事啊嘛？唉，走啦你，唔使理你啊。我冇帶鎖匙喎，可唔可以借個廁所嚟用下？入嚟啦。喂，廁所喺邊啊？其實人與人之間唔使計較咁多嘅，得閒幫下人都係好應該。大家隔離鄰舍，互相幫助，互相包容下，咪幾好咯。